呢個能代市道兜下先。佢呢度好多通字吉鋪係啊，係啊。係啦，呢度就係個市役所啊。呢度有幾棵咧幾靚嘅櫻花嘅，睇下開成點先。好似都開得幾多咯喎，係咯。咦，都算開咗6、7成咯喎！哇，開晒咪好靚呢棵。啱啊！呢度住幾日，過幾日就嚟睇下先。前邊嗰棵開得好靚，呢度滿開啊！原來好靚啊！今日天氣比較昏暗，呢就係能代市市役所。去呢個能代公園嗰邊揾食啊！呢個就應該係能代公園啦。呢間呢，可惜要預約先有得食喎，所以食唔到 lunch 喎呢度，要揾個第二間啦。純粹到此一行啊！繼續揾食。300米之後，你就會到達目的地。日頭行呢條商店街都係咁噶喎，多數都係收晒。啲比較鄉郊地方咧，周圍仲係兩邊都有啲櫻花咁樣。揾到食啦！哇，好精美啊！係咪青魚定食？呢個原味湯麵加餃子，哇，正！呢個小鋪亦都好靚啊！就係食呢一間啊，好好食。食完飯又第二度行下啦。成日都會穿過啲鐵路啊。收你間屋頂。係咯，咁多人踩落去得嘅咩？前方有鐵路道口。真係好密嘅佢鐵路道口。幾個。